嗨，咁大家 Ladies and Gentlemen 咁大家好，係我乜級冷知識喎。今集呢係呢個系列嘅第一集，關於咩系列呢？就係呢一個，如果將所有嘅狀態效果提升到去225級，咁呢就會發生咩事呢？呢個呢係呢個系列嘅第一集。咁呢個系列呢將會拍好多集，因為有好多種狀態效果。每集呢我都會介紹5種狀態效果嘅。好，試一次嚟第一個啦。咁第一個呢就係呢一個步行加速嘅，即係迅捷。而家幾快？係啊，咁咧你嘅機咧就會好麻煩嘅，因為你停唔到你自己。OK， 然之後咧，即使係你前行，咁都係呢一個好快嘅。等一陣，前行啦依家。好熱，係啊，好似你個身體咧，嗱，你依家淨係撳一下都可以前進幾格。呢種咧係一個好瘋狂嘅一種狀態效果咧，一個好瘋狂嘅。跟住第一個，即係跟住下一個係咩咧 ？OK， 呢個係力量。咁咧呢個掠奪者咧係暫時 Minecraft 凋零同中大龍嘅血量第2多嘅生物，就係呢個。等一陣。係喎，我依家個模式咧調咗去呢個和平模式添。OK， 要做好心理準備啦。OK， 夠啦。呢個係其實咧呢個係力量嘅。我咧調咗個9秒啦。OK。全部生物都一擊死，所以呢一個都係幾犀利嘅。OK， 然之後第二個即係唔係第三個，就係回慢啦，好慢啊，超級慢啊，真係。OK， 呢個回慢咧就係負面嘅呢個。我哋跟住到呢一個。OK， 哇！我把劍做咩啊？我把劍做乜嘢？我錯呢一個咧就係挖掘疲勞225級。咁我哋首先試下呢期。我把弓都係射唔出去嘅嗰陣時。快啲啊！我唔想要呢個。OK。咁咧，我咧點樣咧？就係呢個效率啦。呢個係肉水稿效率好快，應該會好快嘅。OK， 我哋試下咧，要畫幾耐咯喎。OK， 嗱，我哋測試一下究竟一般係點先。等一陣啊，我調一調，我咧就將佢較耐一啲啦。我將佢嘅秒數係較耐一啲。我調3啊，唔係20秒咯。20秒，我諗應該 OK 嘅。咁咧，我擺個另外一個黑曜石，睇下原本個應該係點樣先。擺個黑曜石。原本咧用呢個畫咧應該係，哇好短好快真係。好嘅，咁如果加咗呢一個超慢會係點樣咧？呢個應該會慢啲嘅，好慢應該。哇，喂，好慢喎大佬。我諗呢個係用木稿畫佢嘅市場。我哋照落應該超快，好似咁快。OK， 咁我哋試下呢一個啦。呢個咧就係挖角加速。所有方法咧喺你面前咧都會即刻消失，好爽嘅。其實呢
個效果好爽嘅。咁嘅我哋試下連擊某一種生物啦，例如係呢個等一陣星星嘅小姐。哦 no！ 我唔記得咗添，我唔記得咗有呢種問題。OK，等陣間咧，我會解決咗呢個問題，因為咧我唔記得將佢校翻和平模式。唔好意思啊，同我消失。OK， 然後咧。呢個咧，我就會用空手嚟畫呢一個黑曜石。嘿 ！Oh my god！ 秒速畫到黑曜石。OK， 睇嚟咧可能可以一空就畫機岩。等一陣先啊，呢個係 speed 啊嘛，係咪？哦！喂！我撳錯啊！OK， 然後咧帶住一個去畫我嘅機岩，因為咧之前咧我整嗰個機岩就唔使啦，我由呢度啦。哦唔得啦，試下我哋可唔可以畫到機岩啊？OK。OK， 都係唔得嘅，都係唔得嘅。OK， 等我夾翻去創造先，等一陣。睇下啲無聊嘅方法抌落去，我都唔要啦。OK。今集嘅時間又到呢度啦，咁歡迎咁多位喺下面留言、like 或者訂閱，我有訂閱嘅人歡迎可以撳埋嗰個啷啷就可以收到鈴鈴，可以睇我條片㗎啦，咁下集再見，拜拜。